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會即刻向明朗提出修訂要求。臨急臨忙，要揾笪地方重新嚟講，根本冇可能。我哋可以開庭，等睇明朗，關門大吉。開一個sorry。爹哋之前咪計劃喺醫院附近起兒童之家嘅。sorry，錯晒，唔係起兒童之家。之前都同明朗合作過起兒童之家，我哋都可以考慮同佢合作。阿姐咧，啟心點解你會喺度㗎？你睇下想食啲咩？我要食鵝肝。你啱啱捐完份冇耐，鴨肝減到仲高，暫時唔好食住。鵝肝，sorry，我講鴨肝。